俾你睇下新嘅澳門是怎麼樣的。點啊？好啊，心臟病發啦！估唔到咁都做到。驚唔驚？唔驚。我覺得鵝肝係大份精緻，食款很多呢，係有一種令人好想買嘢嘅感覺。湯版嘅熱熱糖，飲醉咗。佢有一個燉湯區，全世界最好食嘅生煎魚啊！Hello 阿軒，今日咧係啱啱話唔可以話係長者，呢個係母親節嘅第二彈，再加舅父生日咧，所以我哋就成家人去旅行啦！哇，好耐冇試過，對上嗰次有咁多個屋企人一齊去旅行係幾時嘅事啊？哇，好耐。我哋今次去澳門快閃呢個2日1夜，其實上年咧我都有嚟過澳門啦，但我發現咧原來同屋企人嚟澳門咧，同 friend 嚟澳門咧係2個唔同嘅行程安排嘅。你見我出咗張行程表俾你哋㗎嘛？我俾翻張行程表俾大家。而家準備要去第一站，期唔期待？緊唔緊張？緊張。知唔知我帶你去邊？我準備咗啲好刺激嘅東西送俾我媽做母親節禮物，俾你睇下新嘅澳門是怎麼樣的。Hello， 我想問咧，吊你上去嗰個喺邊啊？我哋而家去食我哋嘅晏晝。我哋今次過嚟咧係揀咗坐船啦，因為我覺得咧要有啲儀式感，俾阿媽有一種去旅行嘅感覺。搭船其實都幾快喎。哇，好熱啊！哇，我哋真係要去呢嚿嘢啦 ！Thank you。我哋要去做啲乜嘢？小 lunch。Are you ready？ 行個紅地氈先。因為我上年行咗旅遊塔，可以360度行一個圈啦。跟住我媽話都唔係好驚啫，所以咧我就決定今年吊佢上去，俾佢感受一下呢個50米嘅空中 lunch 係乜嘢嘅感覺。上去嗰刻咧，其實係有少少腳仔軟嘅，後尾適應咗之後就好啲。佢仲有一個機關可以咔嚓咁樣挨後嘅，影相咧係會再靚咗嘅。不過阿媽咧都係勁驚，然之後就開始咗唱 K 之旅。我願變成夢話裡你愛的那個天使，張開雙手變成翅膀守護你。你哭過，但眼影醒得更豔美。個世界咁大，估唔到咁都做到。面上有種顧盼之後，在台上任我唱，未必風光更好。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謝謝。媽咪後尾咧都勇敢咗好多嘅。點啊？好啊，真係啊，試試啊，心臟病發啦！成個體驗咧大約半個鐘左右啦，我覺得咧未試過係值得上去感受一下嘅。我今次咧就揀咗 lunch 啦，有 starter 主菜同埋甜品，都係一個幾好嘅 experience 嚟嘅。最 surprise 係阿媽落到嚟竟然都幾 high。你好，正唔正？OK。飲醉咗。係嘅。唔好晏晝就我哋仲好多地方要去㗎。爽爽呢個午餐得唔得別？特別驚喜，驚唔驚？唔驚。咁點解你唔瞓落去啊？之後咧，我哋就 check in。今次咧係新濠影匯嘅酒店房，因為上年我住過咧，我覺得都幾舒服嘅。好耐冇見過落地大玻璃，遠處仲望到少少嘅海。估唔到我 plan 咗咁多嘢，呢樣先係佢最需要嘅東西。俾佢瞓一陣，我哋 join 埋啲阿姨，我哋就出發去澳門最好睇嘅 show—— 水舞間。全員集合，噔噔，係921年嘅水舞間啊，噔噔！而家已經有一種覺得我係一個導遊啊，我不停咁問呢邊，唔好影相住啦，我哋入去睇啦，我哋呢邊，熒光綠色，我旗仔啊，希望可以獲得合格導遊徽章一個 ，Go，擺好先 ，Go。上次咧我係坐得高啲，望得好啲啦。今年咧我同第2行就係台啦。仲揀咗呢個淺水區啊，真係要着雨褸㗎。
水舞間係2025年5月重新開返，被譽為人生必睇嘅水上匯演，合共30幾個國家，大約300個表演者嘅一個沉浸式感官舞台體驗。呢一個價錢真係非常值得睇，因為咧我係第二次睇啦，所以特登揀咗喺媽咪嘅對面，仲可以睇到佢哋拍晒手掌，勁投入啊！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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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自助餐特工都嚟到呢度咧，佢就係可以現點龍蝦，咁就佢走過嚟幫你落單嘅。龍蝦、蟹、蝦、墨魚、蜆，全部都嗌咗。我哋而家出去啦，我哋望下我哋嘅龍蝦，識喐喎。其實咧，澳門啲嘢出咗名就係地方大同大，所以佢所有嘅 area 都好大。我只係行咗冰山一角，但係我好肚餓，所以我要食嘢先。呢個就係即點即整嘅芝士龍，呢隻蒜蓉蒸，生日快樂！ 生日快樂！哇，多謝！母親節快樂！等我試下佢隻熱辣辣嘅龍蝦先，全部都係海鮮啊！我都未行到一個圈，佢已經拎有其他嘢拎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係攞鮑魚。佢呢度鮑魚反而唔係任筆喎。佢熟食款很多呢。呢度個鵝肝咧，佢有個小鵝肝圍牆喺度㗎，得得。 佢個鵝肝係大份精緻嘅，不得不講一講佢芝士 corner， 好少可酒店嘅芝士 corner 咧，你係聞到係香嘅，而佢係超過4款嘅芝士嘅，佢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款芝士，幾開心啊！然後有哈馬 ham 啦，我幾中意咧，其實佢呢一堆位俾大家睇下，佢而家呢一個咁樣嘅環境，嗰啲沿海嘅座位，我喺香港嚟講都係超大張啦。 跟住東海鮮區勁滿嗰啲嘢，一桶係成桶咁樣拎走嗰啲海鮮。然後咧，啱啱鵝肝隔離咧就係西餐區啦、pizza 啦、咖喱啦、意粉啦，個款式都多嘅。然後串燒，另一 part 我覺得好 surprise 要同大家講下係佢有一個燉湯區，即係唔係平時嘅中西兩隻湯，佢係乜湯都有，人參雞湯啦、杞子圓肉燉水鴨。 燉龍骨啱咁樣嘅老火湯，好氣勢啊！甜品咧，佢個 area 都多嘅，有即係個正方形嘅巴，佢有3格啦。佢甜品款都真係幾得，甜品款佢反而係偏細件，我幾中意嘅，細嚿，勁大兜豬腳薑。然後佢嘅刺身咧都係無限蠔俾你啦。佢個壽司個樣都幾靚仔。今日嘅早餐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 第2日我哋而家出發，今朝咧食咗個早餐，都係呢度星匯餐廳個早餐啦。鋪飛咧勁多嘢食，即係咩款都有嘅。而家去行下官也街買手信。你要食葡撻啊？食辣魚，耶！呢邊可以試食㗎，各位。全世界最好食嘅沙甸魚啊！哎喲，呢個全世界最好食嘅辣沙甸係幾好食喎！佢個辣慢慢送出嚟嘅沙甸入邊係天花板。呢間咧，佢有17個唔同嘅牌子啦，主要淨係入口葡萄牙嘅沙甸魚同辣魚罐頭。咁我就試咗佢嗰個全世界最好食嘅沙甸魚罐頭，我覺得 OK 嘅。雖然個價錢咧以賣手信嚟講咧少少貴，但我覺得好食。佢係有葡國嘅特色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咩係酒嚟㗎？17% 喎。我老嘅。乾杯。 OK 嘅呢個。幾多錢啊？35蚊細支嘅。咁平 ？Yes。咁當然啦，你如果中意飲，你可以買大支嘅。細支得啦。雖然咧，你 feel 到有嗰種消毒喉嚨嘅感覺嘅。呢度純啊，純咧就唔乸喉。係啊，易入口，送俾人係幾 nice 嘅。財神到，呢首財神到咧係有一種令人好想買嘢嘅感覺啊！你覺唔覺啊？呢首歌咧係會令你覺得過似過年嘅。係啊，跟住好啦，買啲嘢啦咁。耶！母親快樂！跟住我哋晏晝咧就揀咗呢一間 Antonia， 就係喺氹仔入面咧攞得最多米芝蓮嘅餐廳。咁佢就係食傳統葡國菜啦。好出得負眾望啊！就因為佢有得揀一啲3至4人嘅 set 啦。以米芝蓮星級葡國菜嚟講咧，佢真係性價比好高，多人咧就可以食多好多款啦。蟹肉釀蟹蓋、馬介休波波、海鮮飯都好好食。我覺得呢個幾好食喎。
呢反而我覺得個沙律好食喎。我想講葡國個沙律係幾好食，幾清爽，因為呢個馬嘉波波好唔好食啊？係啊，我好中意佢個質地喎，但係佢個八爪魚比我想象中好食喎。好軟熟喎！哇，佢個飯好好食。你係一路煮一路加海鮮湯，跟住咁樣嗰啲㗎嘛？係啊，即係個鮮味好同。係。然後呢度個裝修咧，同埋個冷氣都非常之舒服。意想不到嘅係佢嘅非洲雞嫩滑焗乳豬皮脆肉嫩大嚿，係有米芝蓮嘅質素嘅。甜品就唔太甜，好食。喺我自己嘅鏡頭係咁嘅樣，喺我依個鏡頭我係咁嘅樣。我哋而家咧去咗另外一邊葡京人，準備去揸分卡，期唔期待？刺唔刺激？興唔興奮？興奮，刺激刺激！大家開始 feel 到大家啲飯氣開始過啦，我哋去做下運動先。呢個係全澳門第一個室內電動卡丁車嘅體驗，啱晒食飽飯之後玩嘅活動。一開頭咧就要聽少少安全指引，之後咧就準備上車。真係超緊張，我帶阿媽去練車啊！而家，成人嘅時速咧最多可以去到60 km， 可以同阿媽一齊頭文字 D 啊！佢哋超開心，我覺得我夾硬逼佢哋上嚟玩係成功嘅，因為咧原本食完飯佢哋覺得好飽啊，佢哋想攤下啦，但我唔係喎，我哋要玩呢個高卡車喎，我覺得你哋一定中意嘅。然後 super 噔噔，開唔開心？開心，好開心！耶！從來未揸過車，自己斬吧。終於得咗啦！耶！1、2、3，耶！之後佢仲有啲小遊戲可以帶，細路都啱玩，阿媽同阿姨都玩得勁開心。家當你三剩翻隻手啦，係啦，要咁樣打。玩完又可以繼續食。夜晚咧，我哋揀咗另外一間創意人氣新派葡國菜。佢而家咧出咗一個廚師發版嘅 set，可以 cover 晒小食、主菜同埋甜品，可以一次過試晒佢嘅招牌啊！我哋5個人咧就嗌咗2個 set，可以試晒佢所有款，每樣嘅份量咧都唔係嗰種好大堆頭嘅，變相大家都可以試多啲嘢。佢嘅忌廉馬介休麵同埋天婦羅番茄飯咧係勁好食噶，最尾呢個木糠蛋糕咧口感都超特別。呢個真係好歐洲手，佢名青魚沙律醬，但係個三色椒係好 fresh 嘅。呢個係喎，呢個同呢個唔係薯仔波波喎，佢係 creamy 啲嘅吞拿魚三文治嗰個質地。唔係喎，硬嘅喎，實嘅喎，都好食嘅，唔太甜嘅，但佢中間有啲煙韌，有啲似廖結糖嘅感覺，木糠版嘅廖結糖，好有趣呢個質地，但係我覺得幾好食。嚟到大三巴呢個時候咧，我發現我已經唔見晒我啲auntie 啦。呢個係佢哋今日其中一個最開心嘅行程，自己 plan 到天衣無縫，所有嘢佢哋應該會中意噶啦。真係完全估唔到，佢哋最開心嘅竟然係食手信，最多嘅都仲係巨記紅霸天下。之後咧就係有少量嘅咀香園咯。澳門近期手信咧係靚咗同埋高質咗嘅喎。要做嘅嘢就係小手下負責幫佢哋拎手信。哇！2日1夜好似去咗3日2夜咁樣。今次個 trip 咧係比我平時去嘅地方少，係比我平時攰勁多嘅。然後咧就成功入到賭場，買到豬肉乾，玩到高卡車，都食得飽飽，很好。好，呢個母親節嘅之旅咧就嚟到呢度啦。滿唔滿意 OK，開唔開心？好過冇。最開心。你睇下喺嗰個口度要攞 OK 係好難嘅，超級難嘅。咁多嗰樣嘢，你最中意邊樣咧？水舞間。咁你可以同到屋企人去睇一啲我平時同佢哋講我覺得好好睇嘅 show 咧。我係開心嘅，因為我本行嚟㗎嘛。就應該同你嘅 family 同你嘅長輩一齊過嚟體驗一下，佢哋 experience 係一個全新嘅澳門。
記住逢星期四夜晚8點鐘睇住眼睛素食香港18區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，follow IG 同埋 like 埋我 Facebook page，我哋緊246出片，拜拜，我生日快樂！